哥哥先搞笑，太哥哥先搞笑，係咪停咗你啊？OK， 好啊，我哋依家冇魚啦，我哋咧幫我咧攞翻住，家長攞住條香腸，家長攞住條香腸。呢個啱啱加插。小朋友幫我家長留低，需要疫情需要你水啊！嗰隻鴨有水啊！但係最好笑係啲人啱啱行去攞完遮翻嚟，跟住冇書。哦，爸爸冇。跟住爹哋咧，同對面嘅小朋友咧，幫我面對面企好就得啦。我幫爹哋企喺呢度，我爹哋企喺呢度。你唔要排隊嘅，一齊。幫我第一個貼士幫我上下先。係都係翻去條拉嘅，係翻去條拉嘅。我哋一企喺度啊！唔係喎，排隊喎又話。唔係啊，小朋友去嗰度啊，小朋友去定點啊？即係點嘅 ，OK， 同啱啱一樣嘅。嗰度啊，小朋友嗰度啊。係啦，家長去翻對面排隊就可以啦。係啦，好，跟對住眼，跟住上下揈下先。呢個嚟，一仔。OK， 排隊。可以我再前多少少啦，就前多少少。OK， 好。好。打開隻腳先。一陣間，小朋友幫我試下衝過去得㗎，然之後衝過去。OK， 得唔得？我要由呢度一個一個放就可以啦。好，準備。OK， 好。
咧同爹哋媽咪一齊企好嘅。誒喺度，你媽咪一次，我揾到啦。喺呢度。OK， 好啦，今次咧，不如我哋試下同爹哋媽咪一齊咧上下揈嘅，得唔得？不過今次咧，我想邀請邊個好咧？我邀請啲村過去好唔好啊？好啊，係咪啊？好啦，好。OK， 我哋準備咯喎。好，所有老師我哋一齊穿過去，好唔好啊 ？OK。呢度嚟，OK。我哋準備3。老師嚟啦！小朋友知道點樣食啊？係咪？所以小朋友留低，家長幫我出嚟有到家。OK， 到家長。你唔食啦？係啦，家長排好到嘅喎。好，小朋友，你哋咧要訓練下爹哋媽咪嘅速度啦。OK， 佢會好快都跑過對面嘅。OK， 好嘅喎。好，準備啦。Elizabeth, stay back. Yeah. Up and down, up and down. We wait for Daddy, okay? 好，準備3。Up and down, up and down. Yeah, welcome Daddy. Welcome Elizabeth, up and down, up and down. Where's Daddy? Daddy, hi. Elizabeth, up and down. Mấy đi thì. OK， 好啦，好，我哋咧，有落，不過咧，我哋咧都完成晒成個任務啦。不過咧，幫我做翻啲輸送先，幫我揈下隻手仔先，幫我轉下膊頭。OK， 跟住幫我試下攬住爹哋媽咪得唔得㗎？攬住爹哋媽咪先，幫我。用個嘴仔錫啖爹哋媽咪先 ，OK？OK， 好啦，我哋咧其實呢條香腸咧呢度會有個 QR code 嘅，得唔得？因為咧今日咧嘅時間咧未必夠啊，所以咧我哋咧都有預備咗18條短片俾大家，你哋咧可以翻屋企，我哋咧貼翻 QR code 入邊有18條短片嘅，我哋咧可以將翻段啲短片裏邊咧做翻啲運動就可
可以啦，得唔得？我哋因為依家咧都有少少熱啦，我哋咧依家咧幫我攬住爹哋媽咪啦，跟住幫我錫實爹哋媽咪，最後我哋咧跳一隻舒鬆嘅舞就可以啦。我哋咧散開少少，我哋咧跳一個舒鬆嘅舞步就可以啦。我哋準備咯喎，跳個舞先。好，第一個動作跟住跳咯喎，準備。好，準備3、2、1。嘅，跟住都係大風槍。好，飲杯水先好唔好？你睇下我帶飲水。應該完我覺得。跟住幫我試下打開轉。OK， 好啦，依家小朋友你想唔想要有禮物啊？想係咪啊？爹哋媽咪幫我拖住小朋友，跟住咧男孩子呢學，女孩子呢學，跟住老師咧會派發獎牌俾大家嘅。攞到獎牌之後，我哋咧攞到獎牌之後咧，會留低喺度得唔得？我哋會影張大合照嘅，得唔得？影完大合照之後，我哋咧側邊會有個打卡嘅位置啦，我哋咧可以咧指人去打卡嘅位置度影相嘅，得唔得？記得攞到獎牌之後要做咩啊？留低喺度，我哋會要影張大合照嘅，得唔得 ？OK， 好。我去攞獎牌啦！攞獎牌啊！頭先落雨啊，將啲嘢搬咗入去嗰個帳篷入邊。我以為你知喎，喺呢度啊，邊度獎啊？影相係咪？攞獎牌先。女孩子呢邊啊，男孩子呢邊。係呢邊。爸爸冇啦，爸爸冇啦。哦，林老師俾獎牌你先好唔好？你落嚟啊！好啊。你喺獎牌，我幫你影張相先。林老師，呢度啊，呢邊，你喺呢度呢度。OK， 好啦，依家家長，不如女孩子見啦，不如好唔好啊？喺個紅色線度啦，女孩子，係啦，眼睛望住呢邊嘅，眼睛望住呢邊，係啦，黃色線。女孩子幾好，冇錯。下一個係張大合照先。
阿飛你好，我哋太太你。老師都請同我哋一齊咧，我哋呢一齊嘅。去到11點半嘅，咁所以你哋可以繼續享受呢一度嘅雨應該唔會再落㗎啦，都可以大家再喺度玩啦一陣，因為陣間幼稚園佢哋仲